重的滿心事。既是情形如此，擔心也沒法子。以後如何，誰會知？煩惱事終是要剪，誰去剪不能亂事。身在遠耳，可否讓你發施剪？世事常常如此，不許你自作主。要你合意，可是容易。阿女老豆，咁又過咗一日啦。好彩阿子陽同阿女都算生性，佢冇咩激我。自從冇咗間鋪頭之後，我拿手都唔成勢。唉，唔知係咪我生成條勞碌命啊，就抑或我有福唔曉響呢？女老豆，你喺下邊梗見到我阿爸阿媽㗎，你叫佢唔好怪我啊！我係外嫁女，細佬又儲埋老婆咯。我冇理由霸住佢個神主牌噶，我知道佢哋一定唔會朝香晚燈咁裝俾佢噶啦。唉，佢聽慣我把聲噶，一旦冇得聽佢就唔慣。哎呀，做咩你叫早晨叫到咁大聲啫？我幾廿歲啊，唔嚇得噶。我見到你品神品到入晒神，咁大聲啲嗌啫嘛。死人真。粥嚟啦！做咩啊？又係豬紅粥啊！唉，唔食啦，唔食啦。做咩？食粥唔好咩？一餐半餐就好，你日日食餐餐食梗係唔好啦。咁你就估錯啦！開講都話啊嘛，上床借就落床捉，3日就變磨碌噶。咩嚟㗎？磨碌咪肥得得咯，發福咁解。媽，你發福就好啫，我發福唔得㗎嘛，發福喎。我肥咗點教波啊？你話係咪咧？咁又係喎。而且咧，捉水就得啲水嘅啫。我打2個 round 咧，咁咪已經冇晒氣，餓到攤攤腰噶啦。咁你想食乜嘢啊？咁啊，除咗粥，仲有好多嘢食嘅。咁啊，譬如好似火腿奄列啊，煮下西餐咁得噶嚇。我唔識整噶喎。唔識整啊，學啦嘛，冇人出世識整噶。子陽啊，你教個老婆就教個老婆咧，做咩要咁大聲咧？我見阿媽中意食啊嘛。你又係蠢嘅，開飛髮鋪嗰陣啊，就話食豬紅粥有益啫，而家都冇鋪頭開咯，咁你咪轉下口味咯，一部通書啊睇到老。唔該你啊，你唔好喊，唔該你啊，我夠鐘。阿媽走啦。你喊乜嘢喎？仲喊？我真係唔明白你會有咁多眼淚嘅。梗係我陀住你嗰陣啊，食得粥多啊！依啊！誒，起身啊！有冇攞早餐食啊？有咩食啊？雞蛋鮮奶三文治啊！又係嗰啲啊？唔好咩？我照足下午茶咁樣教㗎，佢話營養豐富啊嘛。豐咩富啊？點都唔及啲豬紅粥咁清腸胃啊！哎呀，唔該你唔好再同我提豬紅粥呢味嘢啦嚇，我怕。哎呀，豬紅粥有咩唔好啊？我食咗20幾年啦，做我哋呢行啊唔食豬紅粥唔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啲頭髮如果……唔該啊，你間安東尼已經執咗啦，唔該你忘記咗佢啦。我忘記咗佢啫，忘記水啲人啫。又係鮮奶，個胃又唔受得啦。煎蛋又腍啊，點都唔及啲豬紅粥啦。好啦，點啊？
解啫？你煮都足靚㗎，唔使驚啊！佢唔識欣賞咧，舅父識欣賞，嚟俾舅父。咁靚嘅粥都唔食，哇！得，你做咩？做咩？咪嚟。阿舅父話好想食粥喎。你都有今日啦，細佬。我以為話你儲埋老婆啊，梗係豐衣足食咧，要嗰樣有嗰樣啦。乜原來想食啖粥水都咁艱難咧？家姐，唔使家姐啦，家姐睇見你咁好心痛啊！你過嚟食啦，乜都有。你咁樣遞來遞去啊，倒瀉咗落街就淥親人添。哦，阿張，點啊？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坐啊坐啊！你飲茶飲水啊？誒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阿女同子陽咧？子陽咪去教波咯，阿女翻去家婆度啊嘛。哦，咁得你阿欣喺屋企啊？唉，呢排我都煩到死啦，日日都唔知做咩好，去街又唔去得咁多，冇嚟細藝。我真係宜得快啲開翻間鋪頭啊！唉，未話我話你啊！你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應該享下福，出去旅行下啊嘛。啊，唔啱咁啊！我同你去台灣住幾日啦，好嘛？我同你去，係咯。怕咩啫？你驚人講閒話咩？咁我唔怕，我哋心清理淨，行得正企得正，你鬼得人哋講咩都好啦。講唔係？唉，不過而家又冇生意做，冇入息噃，仲去使錢？唉，使得幾多啊？我有個朋友開旅行社嘅，如果我去報名參加咧，佢係最多收我7折嘅啫。我哋唔啱去泰國拜神啦。去到咁遠拜佛，都係唔好啦，遲啲先啦。不過我而家想去求下簽咪真。咁唔啱近近地，我哋去妙法寺啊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我攞翻個手袋先。啊！呢度係，冇錯冇錯，呢度。喂，你哋揾邊位啊？我哋揾姓安嘅。我係啊。你係？係啊。你唔係冇亂認喎。姓都有亂認嘅咩？我係姓安噶嘛。我都唔識你嘅。喂，咁你唔識得我，你撳我個鐘做咩？我揾人家要撳鐘噶啦。咁我唔識得你噶嘛，唔該你去遞書好唔好？唉，唔好理佢，我哋照撳鐘。喂喂喂，你唔好騷擾啊吓！我叫警察拉你哋噶。咩話？揾人都有罪嘅咩？喂，你話有咁冇理由？你講嘢唔好冇規矩喎。關你咩事啊，伯父？唉，你話真係有咁樣都有嘅。哎呀，前陣日做咩係你哋啊？係啊，安生。哦，原來係揾你嘅。未觀其人，先觀其有，三教九流。安師奶啊，嗰個岳婆係邊個嚟㗎？咪我老公個大子咯。咧你話咧，好起上嚟咧就大姑奶，黐起線上嚟咧老公嘅大子。算啦算啦，點解嗰啲咁耐唔到㗎？不如行路啦。嚟，誒，入嚟我度坐啊！好啊好啊嚟嚟嚟，坐啦坐啦，好好好坐下先嚇。得啦。你喺邊度啫？我從叔度啫嘛。唔好去住，我有兩個朋友嚟咗。嚟，我介紹你認識啊！阿錢俊躍進啊，佢就係我上邊以前老第二嗰個學針灸噶。哦。佢就係我而家個老公安德路啊。哦，安生。誒，坐坐坐誒，下。坐先啦，坐先啦。冇嘢，我哋呢次嚟咧就諗住揾阿安師奶幫下手咁啫。幫手。係啊係啊，咧佢哋而家開緊一間咧針灸按摩理療院嘅，
咁啊，佢話唔夠人手喎。早嗰2日佢就撞到我，想叫我去幫下佢手。係咯，我哋兩兄弟係學藝不精啦，有時走失好多生意㗎，所以咪想揾阿安師奶幫下手咯。哦，乜你哋兩個想請佢啊？唔係，我哋點請得佢起啊？都係想佢侵班股為威為做啫嘛。合股啊？係咯，係啊，5、6萬就搞掂㗎啦。 5、6萬，喂，我驚影響我計劃喎。啲咩計劃？我想開翻間安東尼噶嘛。唉，我話咩大計劃咁緊要喎？好心你啦，你都飛咗10幾20年頭髮㗎啦。學你家姐話齋啊，你手法已經落後啦，追唔上新潮流，點夠啲後生仔嚟鬥喎？係啫，我有我客路噶嘛。哎呀呀，你咩客路咁巴閉？啊，好似舊時嘅三姑娘咁，4個人都要揾我梳。哈！你唯一一個三姑娘啊，都死鬼埋啦！老實講啊，安師奶對於針灸治療好熟行㗎。我哋學師嗰陣啊，安師奶已經係師傅嚟㗎啦。咁唔係？係啫，不熟不做啊。哎呀，你唔熟我熟啊嘛，做咩啫？我就唔係好贊成噶啦。你唔贊成都要贊成㗎啦，冇得講。你贊成咪做咯。咁我而家去松北度得唔得啊？去啦去啦。嚟啊！點啊？我哋幾時辦手續咧？唔靜啊！開張嗰2日就人山人海，今日水靜河飛。唉，唔到咁啫，唔通我哋啲手勢可能唔得嘅？唉，諗落都係舊時間安東尼好，假假地都做一班熟客仔成日嚟下，左摸下右摸下咁有一日啦，都唔知幾開心。咁咪，我都話咁熟。我話唔係啦，點解？我話而家開心啲，而家你點開心啲啊？起碼唔使做啊嘛。唔使做有銀得㗎。唉，我唔係講銀啊，講咩最低限度啊，你都唔使成日問人識唔識姓水啊！而家成盤水啊，等喺你面前日望夜望啦，咁仲唔開心？不過講起又講嚇，阿伊人咧雖然係橫蠻啲，但佢心地好。唔係我點會等佢20幾年？咁係啊，咁係啊。有客。有客有。你那是上海鐵到啲啊，是㗎。龍，請坐啊！啊，陳先生，招夫人啊，呢個咧係今日嘅獨贏啊！邊啊？俾心機係啊，阿小姐，想請問你洗頭一個電法咧？大到。阿小姐，想請問你洗頭一個電法咧？大到。個打頭喎，我都唔知咩嚟嘅，又唔係洗頭，又唔係電，又唔係洗頭唔係電法啦，打頭。咩啊？得㗎，天又撞板啦！佢話要打頭喎，個頭唔打得㗎，一打就穿啊嘛。咁點啊？打頭喎。小姐，能有？我要大頭呀！哦，大頭是吧？哦，我是上海人啦，我上海人。你哪會聽啊？哦，一路講乜不打靈個，聽未聽你？你聽嘅是吧？叫我幫我打頭。哦，弄手先啊。好，咩啊？洗頭啊！洗頭叫打頭，洗頭打頭。開始我。松叔啊，呢個上海婆呢次仲離譜，佢飲茄水喎。茄水點俾人飲？點飲得嘅啫？誒，開始有啦。
水得㗎，呢度仲貴啊！茄水我哋唔俾人飲㗎嘛，茄水點？我都發神經啊！小張都殺。哎呀，我講我要吃呀，要杯開水都唔係㗎。茄水要啊！等陣，係滾水啊，茄水即滾水，快啲落啦！係。小嚟啊！茄水。小姐滾水。還有包子啊？咁離譜啲啊，波子、廣子啊有。我講要新聞紙。三文治係嘛？松叔啊，同我落街買到三文治啊！你係要牛肉三文治啊，雞三文治係咩啊？咩三文治啫？我要報紙、新聞紙啊！小姐啊，你係識講廣東話嘅，正話一早要講啦。嚇！你唔識講上海話，你又冇冒充識聽啊！喂，你呢度究竟係咪上海理髮店㗎？咁點解佢哋全部都唔識聽㗎？通通是洋涇報嘛！佢識啊，佢識啊。你識啊有咩用啊？哎呀，唔好搞我啦！你睇你呢間嘢啊，呢塊咁嘅布啊，我屋企嗰塊抹地布仲乾淨過佢啊！越睇你間鋪頭就越衰啊，又污糟舊又古老。師傅，好心你得閒呢，就要吹學下人哋啲新嘢、新髮型點樣設計。你睇你哋啲頭髮又污糟又邋遢。咁啊，你啲係咪真髮型啊？使乜講啊？呢啲係咪叫做倒吊蘭？咩倒吊蘭啊？我呢個髮型啊，係今年歐洲最流行噶。呢啲好易嘅啫，得啦，咪學個公仔咁咪俾頂帽笠住佢，咪咩髮型都得咯。咪係咯，好易啫我嘛。費事同你講啊！難為我契爺咧，仲特別推薦我嚟呢間洗頭鋪。喂，你契爺介紹你嚟㗎？咁你契爺係邊個啊？係咯。我契爺咪師爺張咯。哦，師爺張係個長期客仔嚟㗎，佢日日嚟幫襯飛髮，飛到頭髮都冇㗎啦。係啦。唔怪得啦，你都識講啊，頭髮都冇晒啦。我契爺個頭髮原來係你個傑作啊，唔怪得啊咁鬼老土啦。喂，係啦，師爺張就係你契爺啊。咁小姐你貴姓啊？我姓寶，叫做寶國華，費事同你哋講啊！阿松叔啊，乜有人姓寶嘅咩？係咯，姓寶。寶玉咪正寶啦。係喎，寶玉姓寶德喎。叔，你唔好成日咁啦，寶玉姓賈噶嘛，賈寶玉啊嘛。寶玉姓賈嘅咩？喂，得㗎。我而家諗落咧，我哋咧真係唔迎合得潮流都唔頂啊！個個都話我哋古老嘅。係咪我哋真係啲功夫唔得㗎？松伯，我飛髮實在係咪好老土啫？係咯，個個都話唔得嘅。啊，係啫，而家請伙計好難靠㗎。係啊，陳家奶奶都係自己人靠得住啊嘛。咁阿爸同阿媽嘅意思咧，就真係想阿女出翻餅鋪幫手。嚇，叫我阿女去餅鋪做嘢？係啊，陳家奶奶，以前阿女啊未曾嫁過嚟嗰陣時，佢都時時去我鋪頭度幫我整餅㗎，好好手勢㗎。咁啊，你讚佢嘅啫，奶奶。唉，不過我個女嫁咗俾你咧，就係你哋嘅新抱。但係我用咗好多錢俾佢去讀髮型設計嘅喎，咁我而家又想計劃緊做翻一間安東尼，咁啊叫咗佢去餅鋪，咁邊個幫我啊？哦，你哋又想開翻一間啊？係啊，嗱，佢讀咗咁耐書，去同你哋整餅咁嘥唔嘥啲啊？媽，阿女整頭髮咧就出名論盡噶啦，你叫佢出鋪頭幫手，咪賺到你咁起。咁我啊夠唔係開餅鋪噶啦，你叫阿女去整餅啊，咪挺做阿茂啫。誒，子陽啊，陳家奶奶係講得啱嘅。係咯，子陽啊，咁你可以抽啲時間翻去幫阿老爺奶奶啊。我千祈唔好笑埋我啖，我由出世到而家最驚對住嗰啲焗爐同埋麵粉噶啦。你唔好講啦，你呢個仔嘅脾氣我唔知咩？陳家老爺啊！嗱，你哋餅鋪請個伙計咧就易事啊！唉，我飛髮鋪少個人幫手咧就好有問題噶咯噃，你話係咪？咁啊係嘅。點啊，子陽老豆？冇辦法啦，
唯有我哋兩副老骨頭辛苦啲係啦。係咯，我哋請我個人啦。我哋走啦，我哋走啦食餐飯至走啦。好啦，陳家奶奶得閒去我鋪頭度坐下啦。好啊好啊，子陽啊，送阿老爺奶奶去搭車。我哋走啦。我都去。走啦嚇。呢度啊，陪阿媽嚇。媽，我哋真係要開翻間安東尼啊！梗係啦，安東尼嗰3個字啊，係阿工廠落噶嘛。又要整頭髮，想開翻間新安東尼？係啊，德嫂，我從記咧，而家啲生意就越做越曳。我諗下咁長此咁搞落去咧，想唔執笠都幾難啊！所以咧，我就想想揾阿德拉埋佢落水，幫你哋一齊蝕啊嘛！唔係咁啊，伊人多個人就多啲客路啊嘛。況且我幾代都做理髮噶啦，咁我唔做理髮做乜嘢你話？喂，你而家個聲氣啊，越嚟越似你個大子喎。德嫂啊，唉咁嘅，我從記搞唔掂咧，而家我諗落咧，都係我同阿蛇仔清啲功夫唔使得㗎。咁啊開口都話蜀中無大將啊嘛，咁我哋梗要揾翻個大將至得㗎。咁如果阿德肯制咧，阿德制我唔制，喂，咁都擺有啲商量啩？冇商量啊！你都唔係唔知㗎啦，我擺咗幾萬內嗰度料理院㗎嘛，剩嗰啲我要留翻嚟食息㗎，就算冇入息啊，都有啲渣啦。德嫂啊，咁即係咁即係冇商量。喂德嫂，喂，伊人，德嫂，伊人，點啊，德嫂？喂，今次唔俾玩嘅啫。咁唔怕，一陣我哋揾麗姑商量下。3個人。嚟啦！舅父，得，家姐，坐啦，麗姑坐。舅母咧？咁我去咗街。麗姑你飲茶飲住，攞汽水啦。唔使咁大招呼啦，有咩事啊？從咁嘅阿麗姑啊，唉，我做呢間松記飛髮鋪咧，越做啲生意就越曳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有咁啱得咁巧咧，蛇仔清啊，佢個老豆個外父個阿叔咧，就喺南美洲嗰度死咗，有筆遺產俾佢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哎呀，咁啊恭喜你啦，蛇仔清。唉，不過咪又益多啲狗長馬長。不過唔係，佢話生性啦，唔賭狗唔賭馬啦，咁就同我商量，咁話拎啲錢咧夾埋落嚟，我又揾埋你，咁啊想話重新開翻一間安東尼喎，你制唔制啊？鏡內長長游絲，當中有白有黑，似是重重疊滿心事。既是情形如此，擔心也沒法子。以後如何，誰會知？煩惱事終是要剪，誰去剪不能亂。